目主持事務所。好，繼續翻嚟呢個新城文化會館啦，亦都係嚟到星期五方面嘅廣播大本營。有呢個部分就係廣播節目主持事務所嘅直播室方面，除咗有在下 Michael B 之外，今日繼續有呢位朋友所羅門。Hello， 大家好，歡迎你。好啦，咁上一次咧就邀請所羅門嚟傾偈啦，就係傾下有關佢少少童年啦，同埋佢少少 background 啦。咁就係佢係屬於呢個回教家庭長大 ，OK， 咁之後咧即係亦都係去過加拿大讀書啦，成長於跟住咧就亦都翻過嚟香港啊，輾轉之間去過呢個美國 LA 嗰度咧，就喺電台咧就係做個 DJ， 係同行啦。好，咁咧即係同阿所羅門傾開偈咧，就知道哇，佢嗰個人生閲歷咧就非常之豐富，去過好多唔同地方住喎，你係嘛？係啊，我由13歲就去咗加拿大。OK， 咁好細個13歲。係啊，因為我上集都講咗啦，因為即係讀書讀得唔好啊，比較反叛。咁跟住咧，我爹哋咧就話：不如你去加拿大讀書，咁就跟我阿爺同埋阿嫲，佢哋做我監護人。係啦，咁跟住就即係去咗，即係我中三未讀完就過咗去啦。哦，中三未讀完咗啊！咁我想知道加拿大 and then 你係讀啲咩學科啊？咁樣嘅？我係讀第9班啦。第9班係啦，咁跟住就係都係同香港差唔多嘅。咁但係就你都知加拿大嗰啲程度咧就比香港低啲嘅，所以咧就好快可以 pick up 到。我就好快就去讀第9班。係咁，香港啲即係同學仔不嬲都係辛苦少少嘅，即係尤其是即係中國人咧又比較勤力啲啊，數學嗰啲又叻啲啊，諸如此類啦。好啦，咁跟住 and then 就一路讀大學啊，或者其他嘢。我係讀咗2年嘅啫，就第9班、第10班。係咁跟住咧，就我爸爸就話：你不如翻香港啦，因為佢有計劃咧，打算移民去澳洲。咁我就翻咗香港，等咗2年先至去澳洲啦。嗱，我咧都喺澳洲讀過書，我就唔係移民。你喺澳洲去邊度啊？跟住我係去 Perth 柏斯。我在柏斯的日子。哦，即係嗰時張學友拍嗰個music video 嗰時咧，大家都知道啦，好浪漫啦嚇。咦，咁你跟住去到柏斯就繼續讀書，還是係點啊？定係齋生活或者係讀書嘅？讀書嘅。係啦，我去柏斯就讀嗰陣時嘅，我哋讀一啲叫做理工大學。理工大學係啦，咁嗰啲就好似譬如話讀一啲 diploma， 咁我哋就去讀一啲嘅課程啊，跟住讀 business communication 啊，咁我就喺嗰度讀咗幾年。係。咁譬如喺柏斯嗰度，咁基本上你都已經係 PR 嚟㗎啦。係啊，移民身份啦。當時多唔多華人喺嗰度啊？哇，好少啊，因為你要知啦，柏斯咧喺嗰個年代應該係88年啦。係啦，就香港人咧就係比較少，因為柏斯嗰個地方咧，最多咧就係馬來西亞、新加坡啊，冇錯，越南嗰啲多啦。我以前即係讀書嗰陣時，我喺 Melbourne。係咯。我嘅同學咧，哇！即係因為尤其是多即係海外留學生啦，佢哋嗰邊近澳洲啲。係啊。即係變咗我圍內，即係我認識除咗香港嘅同學之外，馬來西亞啦、新加坡啦、文萊啊，係啊，文萊啊、印尼咁樣啦，等等啦。OK， 咁點解當時你爸爸會選擇譬如澳洲咁多地方，會選擇去柏斯嘅？呢個問題問得好啦。點解咧？其實我爸爸係有諗過去 Melbourne 嘅。OK。點知咧咁唔好彩咧？佢同我媽咪去考察嘅時候咧，佢係坐嗰啲 subway 啊，嗰啲 metro 啊叫做啊。OK。咁跟住咧就見咗好多啲烹仔。哦。哎呀，咁佢印象就話：哎呀，會唔會帶咗我過去之後咧，我變成嗰啲烹仔啊，咁學壞啦。OK。咁跟住咧就咁啱咧，即係柏斯有個嘅佢個 partner 啦。咁啊，柏斯最出名就係啲掘嗰啲金礦啊嘛。係。咁就佢有間掘金礦嘅公司，咁就揾個爸爸合作，咁啊過咗去一齊去即係移民，帶咗我哋去柏斯。OK， 即係屬於投資移民咁樣啦。係啊，算係投資移民。即係去過 Melbourne 考察過嘅。咁啊係嘅，我喺嗰陣時讀書，Melbourne 如果比起柏斯嚟講，即係佢會城市啲啦。係啊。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澳洲其實好多地方即係咁大啦，即係除咗 Sydney 啊、Melbourne 咧，即係我記得佢嗰個首都喺邊度啊？Canberra 係等等嗰啲咧，即係都係比較少人啲嘅，即係同埋係乾淨啲啊，即係或者可能俗啲講啊，感覺上冇咁雜。
係啊，但係就差唔多咧。你見到佢唔夠5點鐘咧，所有啲商場咧就閂晒嘅。我哋放學咧差唔多就閂門㗎啦。6點鐘就好犀利，乜都冇㗎啦。佢哋嗰個 work-life balance 咧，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佢嗰個 life 咧係多過 work 嘅。係，絕對係。係咪先？佢5點鐘放工咧，佢4點半就執嘢㗎啦，大家等放工。所以變咗我哋喺即係 Perth 嘅時間咧就好悶嘅。基本上咧就咧冇夜生活，日日放學就翻屋企啦。係咁啊，通常即係尤其是即係澳洲啊，可能外國呢啲可能有地方大啦，即係等等啦。咁你 ending 好啦，咁啊即係喺當時嚟講，澳洲生活咗幾耐啊？我喺澳洲3年，係啦，又因為當時咧我88年去啦，92年嘅時候咧，當時香港好繁榮噶嘛，我一攞咗個籍咧，第一時間咧就同爹哋講，我要翻香港去闖啦，所以咧我係唯一一個咧就離開即係澳洲咧就翻去香港，我妹咧就繼續喺澳洲讀大學啦，咁我爹哋媽咪就陪住佢。OK， 即係你一攞完嗰個 PR，係啊，一攞咗嗰個 passport 嗰個公民身份就即刻走啦，就翻香港啦。OK， 咁啊當時嚟講，即係90年代都係嘅。咁我以前即係讀完書咧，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大部分好多朋友都係可能讀完書之後中意 stay 翻喺嗰度，咁咪容易啲啦，容易啲攞 PR。咁啊以前咧即係好多都係知道話香港咁多姿多彩，係啊，係咪先？即係你平時我諗相信你就算喺澳洲讀書嗰陣時睇可能都係睇一啲華人嗰啲我哋嗰陣時仲係睇帶係咪？冇錯，即係同即係可能香港嘅即係嗰啲電視劇啊，都係每晚都追住嗰隻啦。我最記得嗰陣時即係我哋放學啦，即係第一時間就去嗰啲錄影帶鋪啊，就去睇下啲劇出咗未，因為每次出3、4集㗎嘛，咁睇下啱睇完之後幾時有，哇係咁喺度搶。咁啊其實我哋當時咧覺得香港嗰個嘅娛樂咧係好好嘅，好令到我哋咧晚晚追看嘅，同而家好唔同啊。咁當然啦，即係嗰個年代唔同，亦都係屬於香港嗰個黃金期啦。係冇錯。好啦，咁你喺澳洲即係生活咗3年啦，讀完書之後 ending 就翻香港，咁點樣再輾轉就又再去到美國啊？定係點樣？嗱，其實我就92年就翻香港發展啦，咁啊跟住都託好啦，發展得好好。係。咁啊去到2000年嘅時候咧，咁我就同我嘅太太啦，同埋我個女咧，就我申請咗佢哋2個咧，就去澳洲。咁當時咧就搬咗去 Sydney 啦。係啦，因為我哋知道咧 Sydney 個地方繁榮好多嘛。係。咁當然唔同晒啦。哇！即係個 Perth 同 Sydney 好大嘅差別。2個生活模式嚟嘅喎。咁但係我就冇喺 Sydney 度住，我就喺北京度即係打拼。係啦，因為我喺北京咧做嘢咧，都前後做咗10幾年。係。咁所以咧就我個即係太太啊，我屋企人咧就喺 Sydney。我所有嘅假期咧就會去翻去探佢哋咯。去探佢哋，即係你嗰陣時都係如果咁講係咪你嗰陣時嘅移民身份就係，因為你本身已經係有入咗籍㗎嘛？冇錯。咁啊容易好多喎。係啊，咁即係帶我太太，我哋喺嗰邊度註冊，跟住喺嗰邊生小朋友，咁即係自然有公民嘅身份咯。咁啊你自己就再即係返香港啊，即係去國內即係做生意啊。係啊，做咗10幾年工作。OK， 好啊，咁我哋講到呢度，轉頭返嚟繼續。新城廣播大本營，廣播節目主持事務所。